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咧就真係5月23號啦，咁樣就係啦，係22號今日。咁呢啲咧全部新嘅，咁間條就百看不厭嘅嚇。呢個袋仔咧有少少啲嘅，我整翻個帽仔。咁成件事講呢啲簡單，白色褲係唔透嘅，裡面有一個底嘅，係啦，黐埋麻質，係啦，嗰個係亞馬咧就係啦最好嘅，有少少巢咧，呢啲巢咧就富貴巢嚟嘅啦，係啦，咁少少係正常嘅。嘅例子係上海嘅環保住宅，跟住我哋係睇到拗晒頭啦，我哋班評判，即係明係講緊你讀嗰間中學